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y 啊。依家咧，我哋嚟到中新區呢邊啊新城區啦。今日帶俾大家睇一套二手選款，92方，實用率100%。92方啦，今日做到4房，精裝修，家私啦，全部幫你配好晒啦。用嘅家電啊，全部都係品牌嚟㗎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係我哋新豪嘅雅頌居花園啊，非常新淨㗎。2020年先交房，5年以來嘅樓盤嚟㗎，非常新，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。總價咧先係58萬啊！你俾個9萬蚊嘅首期咧，月供啦先係2000蚊，你話係咪好輕鬆啦？我哋睇下呢邊嘅地理位置啦，呢條咧就係中興北路連至龍輝二路嘅一條主幹道，旁邊咧有公交巴士出行㗎，203啦、188啦。好多公交車可以去到海邊啦，咁去到濱海公園啦，去到淡水啦，去到地鐵站啦，喺呢邊搭公交出行啦，都係好方便喎。咁我哋有啲朋友話呢邊到地鐵口啦，相對嚟講係遠啲㗎。不過我哋呢邊咧有西湖出行，可以喺門口呢邊搭到啊。旁邊咧就係維亞醫院啦，即係距離維亞醫院啦200米嘅距離就可以到達啦。平時咧，如果老人家喺呢邊養老啦，有啲頭暈身興，去到維亞醫院個大灣嘅三甲醫院啦，非常方便㗎。咁樓盤啦唔算非常大，只不過好新淨、溫馨啦、細細嘅樓盤啦，該有嘅都有。戶型單位啦，又方方正正、南北通透嘅呢套單位，居住起嚟啦好舒服，朝住花園啦，可以睇到花園啦，採光又比較好啲啦，高樓層嚟嘅。視線啦，兩邊好歡樂，樓下咧有學校啦，咁醫院咧又挨近嘅，非常之近啦。我哋上到嚟呢層單位啦，呢套都係精裝修㗎。呢個客廳咧就316嘅寬度，沙發真皮嘅，全新已經做好晒啦，冇茶几㗎。咁呢套電視背景牆咧都係做得幾好啊，又做到造型，仲有啲收納嘅櫃啦，成為一個配套嚟㗎，而且係南北通透啊！咁往呢邊行過嚟咧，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，做咗個餐邊櫃啦，顏色咧同客廳兩個係啱啱好搭配啊！而且咧呢個有足足有3.2米嘅呢個長度啦，可以收納好多嘢啦，靚茶靚酒乜嘢都可以擺喺旁邊啊！我哋睇下景觀啦，咁呢邊咧南面嘅露台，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寬度有1.8米嘅寬度啦，長度係同客廳一樣嘅長度。咁睇呢邊睇嘅就係睇小區嘅園林景觀啦，樓間距咧都係非常歡樂㗎，防盜網啦都係已經做好晒啦，呢啲都係全新嘅造型嚟㗎。咁燈啦同埋風管機啦，兩邊嘅背景啦，完全係已經做好晒啦。連沙發背景都有，我哋先從門口睇起呢套單位啦。門咧已經換過晒啦，帶埋入面識別嘅智能鎖嚟㗎，廣州嘅門啦，即係可以防彈嘅。右手邊咧就係我哋鞋櫃嘅位置，雖然唔係好長1.2米啦，但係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喎，似係擺鞋啦，可以擺好多對。我哋入門口咧啲包包就可以擺喺呢度，仲帶感應燈，上邊咧仲有啲收納空間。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做嘅係一個榻榻米嘅床啦，就可以收納啲棉被啦，唔常用嘅嘢。呢個係多功能嚟嘅，將佢抽起嚟就可以擺嘢啦。咁窗簾咧已經做好晒啦，上邊嘅啲盞燈咧都幾靚下㗎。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餐廳旁邊嘅景觀啦，前面咧全部係矮樓層嚟㗎，睇落咧都幾 OK 㗎，呢度有間學校啊，咁再行過去，你睇過去咧，前面係小高層嚟㗎，非常非常歡樂嘅視線啦，就冇壓迫嘅感覺啦。咁到呢度啦，旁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，唔算非常大，2個人入嚟係 OK 㗎，可以擺個大嘅雙門嘅雪櫃啦。咁牆上咧全部係用翻呢種灰色嘅大塊磚嚟㗎，呢啲都係灰色嘅，即係顏色比較深啲啦。慳污糟啊！上邊有吊櫃啊，全屋做嘅都係呢種灰色系列㗎。咁全新嘅呢個爐灶啦，櫻花牌呢2件套啊，都係好啲嘅櫻花品牌嚟㗎。
大嘅呢個盤啦，呢個304嘅大盤啦，非常好實，質地咧都係幾 OK 㗎。大嘅呢個窗咧，我哋洗菜唔需要開燈啦。咁最覺得嚟呢度入邊有3個房間，先睇睇第二個房間啦。咁呢個第二個房間咧就係有個大嘅窗啦，非常大，兩邊窗簾做好晒啦，有1.5米嘅床，兩邊有床頭櫃。咁上邊咧燈都係全部做嘅，份物簡係好 OK 㗎，床都係真皮㗎。咁旁邊咧仲有一隻定製到頂嘅衣櫃嚟㗎。地下用嘅灰色嘅，全屋鋪嘅都係呢啲大塊磚嚟㗎。車對面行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第3個房間，同樣擺嘅係1.5米嘅床，兩邊有細細嘅床頭櫃啦、衣櫃啦。咁呢啲睇都係幾好睇㗎，雖然擺滿晒啦，但係咧我哋喺房間就係瞓下覺啊，收納嘅空間咧會大啲㗎。呢度咧門就係用翻呢種黑色㗎。我哋睇睇公共嘅洗手間啦，咁即係呢套單位咧，其實係一個洗手間，不過咧做嘅非常大啦，智能馬桶啦，你睇呢個空間好大㗎，可以擺個浴缸都係 OK 㗎，有個大嘅窗啦，咁呢啲鏡櫃都係加大版嚟㗎。再行過嚟咧，到咗我哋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，佢就係1.8米嘅大床啦，配埋定製到頂嘅衣櫃，仲有咧。做咗個背景牆啦，即係呢個床頭背景牆做好晒啦。我哋見到嘅呢啲嘢全部都係你嘅，業主唔帶走。從呢個房間睇，因為可以睇到小區成套單位啦，係南北通透，前後冇遮擋，光線啦非常非常靚嘅單位嚟嘅。先係92方做到4房2廳，不過係一個廁所，個廁所都係大啲㗎。天生所嚟㗎，家私家電係全新㗎，唔使自己去裝修麻煩啦。啱好又擺咗幾個月啦，就唔使擔心話新屋有少少味道啦。咁呢啲完全唔存在㗎，用嘅又係品牌。頭先我哋睇嘅呢啲叉仔啦，全部係公牛嘅大品牌嚟㗎。中央空調美的嘅中央空調啦，咁呢啲燈咧都係換過新㗎。呢套單位4房喎。竟然58萬就可以買到，你首期只需要俾個9萬蚊，月供2000蚊就可以搞定咁樣一套單位啦。地理位置咧又係非常之 OK 㗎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由翻 Amy 到現場嚟睇一睇啦。呢期先到呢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